好，各位同學睇下 DSE Physics 2026年嘅第24條啦。The above shows a simplified diagram of 一個 circuit in a heater 啦。It consists of two heating elements X and Y 嘅。The time taken for the heater to heat a certain amount of water from room temperature to 100 degrees Celsius is as follow。OK，咁而家就我呢一個 heater 就會有 X、Y 兩個 heating element。咁而家就係開 X 咧，就會用180個 second，OK，咁啊淨係開 Y 咧就用38個 second，OK，好啦，跟住就問啦，How long does it take to heat the same amount of water from room temperature to 100 degrees Celsius if both X and Y are connected？OK，兩個一齊開咁會用幾耐時間咧？OK，係咪加埋480啊咁啊？咁梗係唔係啦。咁當然係兩個 heating element 一齊開，咁即係我俾多咗 heat 咯喎，咁時間一定短啲啦，係咪先？咁就都應該係咁推斷㗎啦。咁但係短咗幾多呢個係問題啊嘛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嘗試咧去列下一啲嘅 equation 出嚟，OK，推斷一下啦。我哋知道嘅係咩咧？呢兩嚿 heating element 應該佢哋個 power 會有唔同嘅。係啊，佢哋個 power 又唔同，因為我哋駁住同一個 main supply 啦，即係同一個 voltage。OK，咁我淨係開着 X，咁佢就會有用180個 second。OK，咁即係佢俾嘅 heat 嘅每秒鐘比較慢。OK，就應該係相對地係多啲嘅，係嘛？因為最後佢哋都係煲滾同樣咁多水。OK，同樣升咁多溫㗎嘛。OK，由 room temperature 去到100度啊嘛。咁我要列翻條式嘅，我哋嘅都唔知點列㗎啫，因為M 又唔知啊，C 佢又冇俾啊，跟住delta T 咧，delta T 就係專指係唔知幾多度去到100度啦，咁係啦，差唔多啦咁樣樣。咁我要幾多 energy 啊？咁就係譬如係 X，咁X 呢個 element 嘅 power 乘翻佢用咗嘅時間。OK，條式就咁。咁而 Y 其實條式都差唔多樣啦。OK，就係變咗 X 變咗 Y 啦。咁而個時間咧，時間就一有俾嘅時間就180個 second。OK，即係180成個 px，咁就可以令到呢一個水咁樣升到100度啦。OK，咁而另外Y 發生嘅差唔多嘅事。OK。咁就係咁樣咧，就可以令到啲個一樣咁多嘅水一樣喺 room temperature 升到100度啦。好，就係咁。好，咁跟住嘅就係嘅問題就係，如果兩個 heater 都開晒佢，咁跟住而家要嘅時間要幾耐？咁所以咩啊？即係話我兩個 heater 都開晒佢之後，我兩個 heater 嘅 power 都一齊運作啦，係咪？佢一齊運作啦，咁兩個 power 咪相加咯。就相加佢就乘翻我哋要揾個時間。OK，咁佢要 heat up 到幾多啊？咁都其實一樣咯，都係 MC 呢個100減 T 咁多咯。就係咁咯，就係咁多㗎。OK，好，所以而家跟住個問題就係究竟我哋 T 係等於幾多？個問題就係咁啦。咁好似唔係好難，又好似好麻煩咁樣樣。咁我哋簡單啲，我哋去嘗試抹走咗部分嘅嘢先啦。即係譬如我哋知道呢啲啦，喂呢啲啊，其實大家一樣噶嘛。我哋可以選擇兩個互相除一除，佢約走咗一啲 unknown，再計下個 ratio。OK，咁我哋就代走咗一啲我哋唔想要佢存在嘅嘢。OK，咁所以啦譬如我哋就用呢條式除一除呢條啊，咁我哋就會出現兩個 MC 100減 T 呢嚿嘢其實會互相約走咗，或者兩個相等啊，你可以話。咁其實就係 PX 加 PY 乘 T 咧，就會等於翻300個 PY 啦。OK，好，所以我哋約一約，除一除個 PY 嘅咧，咁我哋就攞300 T，咁呢嚿嘢除個 PY，OK，咁就係 PX 除 PY 加1咁樣樣。所以我哋揾咗 AP over PY 係等於幾多？咁其實我哋就可以代翻落去，我哋就計個 T 噶啦。咁我點揾啊？等於幾多？咁其實咪就係另外呢兩條啦。呢兩條互相除一除，或者呢兩條相等啊，應該話係呢兩條相等。咁我哋就係 PX 1
180 PS 就等於翻300個 py。OK， 咁啊兩個掉翻個位啊，就得啦。px over py 就係300除180啊，係咪？即係30除18嚇，再約埋個3佢啊，再約埋個3佢，咁即係10 over 3，10 over 6，除多個2，咁就呢個係5 over 2啊嘛，係6 3 18 6 5 over 3。OK，好就係咁，咁就所以原來 px over py 係5 over 3，咁我哋代翻落去咯，係咪？呢嚿嘢代翻落去啊，咁即係5 over 3加翻個1啊，5 over 3加翻1乘翻個 t 就係300啊，所以加個1落去即係8 over 3啊，調翻個位啊 t 就係咩啊？3 over 8咁樣嘅嘢啦。OK， 所以3歸9 900除翻個8。OK， 900除翻個8，咁就係112.5啦。OK， 即係113個 second 啦。係啦，咁就其實純粹計數嘅啫。我哋列翻啲式，純粹計數，我哋就計到出嚟㗎啦。